Hello，大家好。Miss Chu 咧最近喺網上咧都聽咗好多 YouTubers 咧，佢哋咧就住新租務條例啦，都有好多唔同嘅解説啦。咁都聽得出其實佢哋都係一啲行外人士啊，即係好分明啦，都唔係一個 letting agent 嚟嘅，亦都唔係真係好了解當中一啲條例點樣運作啦。變咗佢哋講嘅嘢咧都係即係我覺得有啲啲表面啦，同埋係亦都有加鹽加醋嘅感覺啦。咁所以咧即係都引起可能不必要嘅恐慌啦。咁Miss Chu 咧都真係忍唔住啦，都真係都想好耐係的起心肝啦，即係拍一段片啦，同大家剖析一下究竟現時嘅條例啦，同埋新嘅條例嗰個差距有幾大咧？係咪真係會引起咁大嘅恐慌，咁令人擔憂咧？我會同大家一一去剖析嘅。咁我會作嘅即係一啲比較啦，因為始終咧 Miss Chu 其實係一個咧係專業嘅estate and letting agent 嚟嘅。咁亦都不得不提嘅就係 Property Mark 啦。其實 Property Mark 咧係一個係業界啦，專業嘅機構嚟嘅係，咁咧佢其實咧喺成個立法嘅過程裏邊咧，佢不斷咧都係同政府去磋商啦，去帶咗一啲問題啊，同埋權衡landlord 同埋tenant 嘅利益啦，去同政府去表達意見嘅，咁然後不斷去 amend 呢啲條例啦，慢慢咧去逐步實施嘅。咁Miss Chu 當然咧係 Property Mark 嘅會員之一啦，咁都一直有關注呢啲事情嘅發展啦嚇，咁所以咧我都係用即係一個專業人士嘅角色去同大家去分析一下。好，我哋而家即刻去話條例咧叫做 Renters' Rights Act 2025啦。咁咧喺10月27號咧已經得到咧Royal Assent 即係皇室嘅批准咧，成為一條法例嘅。咁喺10月27號咧就會啲條例未生效，但係咧就會賦予咗local housing authorities 咧就多啲嘅power enforcement power 去執法。另外咧之後咧有機會就喺2026年咧就會法例咧陸續生效啦，包括可能係取消21條啦，即係 Section 21啦。我哋首先咧就講第一條條例先啦。第一條咧就係將 assure short hold tenancy 變成 assure periodic tenancy。咁 assure AST 啦，我哋叫簡稱嘅，另外一邊咧叫 APT。咁 AST 咧其實咧就係即係第一年啦，有啲人咧通常咧都係6個月同埋12個月嘅 fixed term 嘅。咁之後咧其實咧就係 rolling contract 啦，即係話都係逐個月計嘅喎 AST。咁唯一唔同嘅咧變咗 AST 咧就係由第1個月開始咧，其實咧已經係一個 rolling periodic tenancy， 即係逐個月。咁之後咧，當然咧都係同 AST 一樣啦，兩邊都係一樣嘅啫。其實都係逐個月 rolling 嘅形式嘅。咁咧喺 AST 裏邊咧，其實咧喺 rolling contract 裏咧就租客咧1個月啦通知咧就已經可以走㗎啦。咁業主咧就2個月啦。咁喺新嘅 APT 裏邊咧就係需要2個月嘅2個月通知。咁你見到咧比起上嚟咧，其實只係 APT 同 AST 計咧係冇咗上面嗰個 fixed term 啫。其實好多時候咧喺現時咧 AST 咧一般咧1年或者半年之後咧，好多時候咧租客都係即係要求係一個 rolling contract， 因為佢彈性大啲啊嘛，可以走得。除非佢話大家雙方都好想好穩定咁樣喺度，咁就會逐年咁樣簽，或者可能2年啊都可以嘅。咁視乎情況啦。咁但係好多時候咧都係即係中意彈性多啲，其實佢同埋佢有工作有 credit 咧係可以係 rolling 嘅形式嘅。所以咧兩邊咧其實差距咧又唔係真係好大，好嘅地方咧咁係有嘅。咁就係咧，例如 APT 咧佢第1個月咧已經有 rolling 咯喎，咁佢需要2個月通知。咁即係話有機會咧租客咧有啲可能真係玩嘢嚇，咁就租2個月又話唔租啦，咁樣又見到第二間屋又好似平啲抵啲，咁變咗咧就又做退租啦，咁樣變咗業主咧又要重新再 post 過，要再揾租客啦。咁呢個咧我哋叫做即係一啲 potential voice。咁呢啲咧業主係真係要諗嘅。咁但係咧可唔可以避免咧？我相信咧喺呢度咧啲 local people 咧都唔會玩咁多呢啲嘢嘅。其實佢哋都係即係應承咗租就係租，就唔會話中意彈嚟彈去，因為其實都好即係一種身心俱疲嘅活動嚟嘅。搬屋係嘛？你又要 pack 又要 unpack， 然後又要搬去公司，即係嗰度幾百磅，即係嗰個身心勞損咧真係好大咯。咁所以我都覺得係冇乜幾多人係中意咁樣玩嘅，除非例如有啲香港人啦，佢有好大筆錢噶嘛，咁其實佢嚟到咧都係想住幾個月，但係佢買間屋咧又未成交喎，於是咧佢就揾間屋租住先咁樣，可能有呢啲情況咧，就係可能租2個月、3個月咁樣，咁就走啦，咁都有呢啲咁情況出現嘅。咁可以點樣防範咧？
都有嘅，真係靠你個 letting agent 咯。咁其實新嘅租務條例下咧，我真係強烈建議係需要有 letting agent 去幫你管理屋嘅，因為佢哋即係熟悉法例啦，同埋知道成個過程點運作，即係可以減少業主踩落啲陷阱啊，即係遭到罰款啊，違規呢啲行為嘅，咁所以係即係好強烈建議嚇。咁最緊要就係一個有責任心嘅 agent 啦，同埋係真係知法例嘅啦。咁其實喺 referencing 嗰方面咧，或者做 house viewing 咧都可以做多少少，就係問多啲問題。即係了解佢究竟之前係咪一路都有租開屋啊？有冇意欲買屋啊？係咪諗住長租啊？係咪有小朋友啊？呢啲有小朋友相對係穩定啲嘅係啦。咁即係呢啲問題咧都可以即係睇得出佢係咪一個好長租客啦，同埋可唔可靠，其實都係睇到㗎嚇。咁另外喺 referencing 裏邊都知道，即係有時候睇到 salary 啊、saving 啊，即係呢啲情況咧，都可以 predict 到佢究竟係咪一個長租客咯係。咁呢啲幾方面咧都可以即係避免咗呢啲情況嘅，咁係啦。咁我覺得呢個風險又唔係真係好大嘅。好，第二條咧就好重要，亦都個概念比較複雜少少嘅，就係取消 Section 21啦。咁 Section 21咧就係一個叫做 no fault eviction 啦，即係無論你犯咩錯都好啦，有乜嘢都好啦，我都係當你冇，我就係想你搬走啫，係啦。咁用得呢條咧就係預咗啦，就係收唔翻租金，係啦。咁你因為你係 no fault 咁啊，即係話你冇錯，我要你搬出去啫。咁所以有心理準備啦嚇。咁所以呢條21咧係咪真係咁好咧？咁又唔係絕對嘅咁。嗱，記住啦，重要咧就係喺租fixed term 啦，即係有合約在身，例如12個月嘅合約啦。咁你喺呢段期間咧，其實你係唔可以 serve Section 21㗎，記住啦嚇。咁你要等到你約滿啦，你先可以即係可能喺例如一年嘅租金，一年嘅租約裏邊啦，咁你係喺第10個月啦，你 serve Section 21，由第12個月你收翻啱，即係要計2個月，需要2個月嚇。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你真係想追討咧，就真係即係啲租金啦嚇，你就係要佢走咗之後，你再另外用一啲渠道，例如 MCOL 啦，money claim money claim online，咁你就可以再追討翻啲錢啦嚇。咁但係咧就係後話啦，即係之後嘅程序嚟嘅。如果你有需要，咁但係其實好多咧 law 咧係其實都係想費事煩啦。總之我2個月要你走，我都費事追啲租啦，唔想再煩啦，豪俾你啦嚇。咁記住啦，嗱 serve Section 21咧，亦都有樣嘢要留意嘅，就係你必須要啦喺你簽約嘅時候啦，或者之前啦，你俾晒啲 certificate 俾租客嘅，包括你驗電啊、驗 gas 嗰啲 EICR 啦、GSI 啦、How to Rent Guide 啦。EPC 啦，仲有deposit 嘅 protection 呢啲全部要做晒，你做漏咗啦，咁樣咧你就唔可以 serve Section 21，你 serve 咗都會失效嘅，咁變咗前功盡廢，咁呢啲你要留意翻啦。咁所以咧，其實有個 letting agent 咧就好緊要嘅，因為佢熟悉法例啦，咁佢知道晒啲程序啊、手續，咁知道你究竟做唔做到 serve 唔 serve 到呢個 Section 21，咁呢個就要注意翻啦。咁所以係咪真係絕對咁好咧？咁其實只係啲業主有時貪方便啦，fixed term 期內。咁佢有欠租咧，你就好麻煩啦，你又 serve 唔到，咁所以即係都幾鬧交。咁所以點解咧有Section 8嘅存在咧？咁 Section 8咧我都要講下嘅，其實佢都有佢可取嘅地方嘅喎，所以就算冇 Section 21啦，即係將來啦，咁其實都唔使太擔心嘅，係啦，因為我哋仲有Section 8。咁 Section 8就係點樣嘅咧？其實咧如果即係簡單啲嚟講咧，Section 8咧其實係快手過 Section 21嘅，因為佢只需要2個星期嘅通知。咁佢就需要走噶啦，同埋咧用 Section 8咧就唔需要話等到你個 fixed term 完咗先用嘅，你可以 anytime。如果你發覺有個條件嘅就係佢要欠租2個月，你先係可以 serve Section 8。咁喺欠咗2個月，例如1月1號要交租啦，即係2月1號要交租，咁佢miss 咗2月1號嗰個租金冇交啦，即係叫極佢都唔交啦，咁咧你就可以 serve Section 8噶啦。咁 serve 咗等2個星期，所以係相對其實都幾快嘅。如果個租客係都算啦，我都要走啦，咁我走，咁樣2個星期真係好快。咁與此同時咧，Section 8有個好處啦，即係嗰個涵蓋比 Section 21好嘅就係佢係包埋 claim 翻啲欠租嘅，即係佢有grounds 嘅，係啦，但係一啲唔同嘅原因要收翻交。咁欠租我今次集中講大家關注嘅欠租。咁如果欠租咧，我哋一般會 take 即係喺個表裏邊take round 8啦。咁如果係 repeatedly 咁樣去欠咧，咁我哋 take 埋第10啊、11咁樣嘅，咁就會全面啲，因為佢有分mandatory 同埋 discretionary 嘅，咁所以咧即係呢啲 take 晒咧就會即係穩陣啲。但係啦，你要留意翻啦，無論 Section 21又好，或者 Section 8都好啦，
即係租客都係可以選擇賴死唔走嘅，係啦，就唔係話 Section 21佢一定會走嘅，唔一定㗎。當然啦，如果唔走嘅時候咧，即係兩個 section 咧接續下嚟咧，都係有嘢要做嘅。大家都會向court 去申請一個叫做 possession order。咁個 possession order Section 21相對快少少嘅，咁就唔使上庭，所以簡單啲。咁只係要佢走啫嘛，係嘛？咁 Section 8就係要 court hearing 啦，可能相對嘅時間咧要長少少啦嚇。其實比較過兩個 section 啦，咁你會覺得其實 section A 都唔錯啊，起碼如果佢真係走嘅2個星期就可以走，仲加埋追討個租金，咁所以係理想嘅。個官咧即係有 court hearing 啦，要上庭嘅，咁由個官去判佢究竟你可唔可以成立去叫佢走，咁如果 OK 啦，咁其實上得庭啦，咁咧佢咧加上有欠租咧，佢會有一個叫做 money judgment 嘅，咁只要用咗呢樣嘢咯，咁其實佢咧嗰個租客咧就會有一個 bad record 噶啦，咁就係我哋叫做 CCJ 嘅 record，咁變咗咧佢就會即係有個污點就係佢曾經欠租啊呢樣嘢，咁其實係可以影響佢即係長遠影響佢係6年佢嘅 credit rating 嘅，咁影響咗 credit rating 有咩不良嘅後果咧？例如你再租另外一間屋啦。例如你就申請一啲政府嘅 benefits，例如 universal credits 咯，或者即係其他有啲其他銀行借貸申請啦，即係佢睇咗你有呢個 record 啦，其實佢都會即係未必要考慮你啦，咁所以影響都幾深遠嘅。咁我覺得 Section A 其實阻嚇作用都幾大嘅，不過你就要你個 agent 咧去話俾個租客聽，如果我哋 serve 咗 Section A 啫，你會將會即係如果唔走啦嚇，將會有啲咩後果咧？即係佢要知道咯，係咯。咁但係咧，如果你用 Section 21嘅時候咧，就冇呢個 CCJ 呢個 bad record 嘅，咁即係由佢走嘅啫。咁其實對於租客嚟講都幾筍嘅。如果用 Section 21，一嚟你又唔使交翻啲租啦。二嚟咧，你又即係冇一個 bad record 啦，咁所以咧啲租客可能都相對肯走啲嚇。咁如果佢都係唔走啦，咁你又要再後續落去啦，係啊，即係會申請一啲其他 order 啊，再有一啲bailiff 呢啲咁嘅 service 咧，再有進一步嘅行動咁樣咯。係啦，咁呢啲我就唔再即係交代咁多，因為我驚大家亂啦。咁其實總括而言，你會見到咧，就算冇咗21咧，其實8咧都係有佢可取嘅地方，都可以保障到即係個 landlord 嘅。咁之後咧，我會講下existing 即係現有嘅 Section A 同埋即將會實施嘅 Section A 有乜嘢唔同嘅。新嘅 Section A 就其實有啲變化嘅，就會即係個 grounds 咧係更加廣闊啲嘅，即係去多啲原因去 list 晒出嚟俾業主可以收翻間屋嘅。咁其中有2個啦，第一個咧就係你要賣屋啦，咁你都可以收翻間屋啦。另外就係你要搬翻入去住，咁都可以收翻間屋嘅。咁當然啦，你都要有啲去即係證明啦。如果你真係要賣屋嘅話，咁咧你就係記住啦，係你頭1年裏邊，即係好似 Section 21咁樣，1年裏邊啦，你係唔可以掟佢走，然後你需要4個月通知。咁個目的就係即係希望租客啦可以有多啲時間啦去揾到屋住啦，即係你就咁掟人走都好慘噶嘛，係嘛？即係如果你自己個租客你自己將心比己，你都覺得好慘啦，係嘛？咁都要啲時間，咁所以咧就要4個月。聽起上嚟好似要等1年好慘咁樣，咁但係其實如果你現時嘅租約裏邊，如果你係一個1年嘅 fixed term，其實都係等1年啫，有2個月嘅 notice 嘛 ，Section 21。咁所以而家即係嚴格啲嚟講，即係多咗2個月咯，係啦，係多咗2個月。咁如果你要賣屋嘅話，咁第二個 ground 咧擴闊咗嘅就係你搬翻入去。咁之前咧可能就係你自己或者你配偶或者 civil partner 啦，去搬翻入去住，咁你可以用呢個原因去收屋啦。咁但係新嘅咧就擴闊啲。咁另外要講嘅咧就係必須係欠租啦，欠租 Section A 嚟講咧，將來咧有咩唔同咧？嗱，之前咧就係任何時間啦，即係如果佢欠都好幾個月租啦，咁最2個月啦，你已經可以 serve notice 啦嘛。咁然後就2個星期就帶佢走。咁新嘅 Section 咧就要多啲時間啦，係啦，咁就係要3個月欠3個月租，然後咧就要等4個星期。係啦，4個星期你先可以叫佢走嘅。嗱，我都知啲啦，我就好擔心死啦，佢即係賴死唔走，或者佢即係我哋知有啲租客好醒目噶嘛，佢咧就係啦，欠租3個月，咁但係咧佢咧到真係你申請 court hearing 啦，咁到期咯喎，嚟咯喎，咁佢咧就再交多1個月，咁令到你個3個月咧失效。
咁係有呢啲情況嘅，因為以前 Section A 咧2個月欠租咧都係有呢啲玩法嘅。咁你以前咧就冇佢辦法啦嚇，都係會變咗你個 notice 會變咗 invalid 㗎啦，係啊失效嘅，因為佢突然間令到你唔夠2個月租金，新嘅你唔夠3個月租金，你又做唔到 court hearing 啦。咁係有呢個情況。咁新嘅 Section A 則就會保障多少少，就係當佢咧有3個 occasion 係做咗呢樣嘢啦，即係突然間又交翻啲。咁又令到你唔夠3個月喎咁樣，咁但係咧，如果佢儲夠3個 occasions 咧，即係佢有我哋咧就會除咗Ground A 呢個 mandatory 嘅欠租啦，亦都要剔埋即係第10、11啦嗰啲咧就係 repeated 或者我哋叫 persistent rent area，咁呢啲咧都係一啲我哋叫做 discretionary 嘅grounds 咧，都可以個官會考慮埋係啦。咁見到呢啲咧，佢有3個 occasion 都係咁樣玩法喎，咁個官就會知道啦，咁就會將呢個判埋係mandatory，咁亦都會即係判你嘅勝訴咯。咁即係叫做有多咗個保障啦嚇，因為其實呢即係新嘅條例咧，佢當然啦，佢都即係保障租客多啲，咁但係佢都唔會遺忘咗landlord 嘅 property mark 啦嚇，都不得不提啦，佢哋都擔任咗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啦，因為不斷咧就係同政府去磋商啦，去建議啦，咁呢個額外嘅即係3個 occasion 啊，property mark 咧係堅持係應該要加翻落去嘅，即係等landlord 可以真係就住啲無賴嘅租客咧可以收翻間屋嘅，咁所以呢個係都幾可取，咁所以大家咧又唔需要話因為好慌張啦嚇，咁最緊要係你識啲法例同埋識得 serve 啲 Section A 同埋嗰個程序係好緊要咯。所以點解我成日強調，其實喺新嘅法例之下啦，其實我係極力主張係有一個responsible 啊同埋 knowledgeable 嘅 letting agent 去幫你去管理個租務嘅，係啦。咁好啦，我會之後再講埋更加多嘅條款。